係，大家好，又係我哋逢星期三夜晚9點3嘅健康有偈傾啊。咁話喺今晚，咦阿 Jack 同阿 Catherine 你哋會唔會開到 camera 咧？雖然做緊運動，但係開 camera 行住路得唔得啊？一路傾一路講，一路行運，一路做運動，哇，係勁啊！你應該去，你應 Hello，Hello，該去，你應該去咗個底啦。去咗個底就知道，咁係去咗個底就知道你喺邊喎。哇！阿 Jack 又阿 Jack 外星人，阿 我 Jack 又一哋齊行，唔係一齊嘅，唔係一齊行緊。唔係好哦熟嘅，OK，啫。嗯，咁搞笑。好啦，哇！外星。你兩個同時間都喺度行緊路，但係同時間都唔喺同一個地方，咁得意。喺佢喺地球嘅另一端。哦，地球嘅另外一端係嗯，，OK，very nice。咁咧嗱，我哋今日咧其實咧，因為今次咧就我哋身心淨化營咧就出咗營啦，啱啱過咗一個禮拜啦，所以上個禮拜咧我哋就休息咗一個禮拜，咁咧就冇做呢、個健康有偈傾。咁今個禮拜咧，我哋就咧即係熱烈嘅掌聲啦，歡迎我哋嘅阿 Catherine 同埋阿 Jack 咧參加咗我哋嘅身心淨化營嘅。咁我哋想今次咧就問翻，即係訪問翻啦。佢哋本來咧就冇特別有咩期望嘅，咁咧就只係想做下一啲試下啦，係嘛？做下一啲呢個身心淨化啦，排下啲垃圾啦。咁啊就首先我不如問下跟住阿 Jack 啦，問阿 Jack 啦。想問阿 Jack 先，想問下你今次入呢個營咧係自願啦定係非自願先？一半啦。一半一半啦嘅意思係咩啊？即係唔係幾想入營，但係咧就冇辦法之下咧就入咗營咁㗎係嘛？都係嘅。哦，OK，咁啊就又咁點解你會想入營先？或者你有冇特別咩嘢嘅原因你會想入營去？你想今次喺入營嘅時候，你會收到啲咩結果先？睇下體驗下排毒係咩一回事啊？哦，係啊，咁你之前聽咁講，咁你入營前睇下排毒係咩會一回事，同入營後嘅今日，即係而家嘅你啦，咁你又會覺得有啲咩收穫嘅，咪有啲咩嘅感受啊？學咗好多唔各式各樣排毒嘅方法。即係無論係排生理嘅毒或者心理嘅毒都學到下啲方法咁樣。係嗰啲生理或者心理嘅毒素係嘛？咁但係你入營前咧，你會 expect 你有咩 expectation？有咩 expectation？都係諗住排完毒身體好啊。因為呢個健康美人寶啲 friend 嚟喎。排清毒素身體好啊嘛。係啊，啱喎。OK，咁但係你咁排垃圾之後，咁你有冇乜嘢嘅感受啊？有咩改變啊？或者喺成個體驗上面咧，譬如我哋由入營前啦、入營中啦、入營後啦，或者係離開之前嗰一日啦，甚至乎去到上個禮拜四啊，我哋去食咗一餐勁嘅，係咪？嗰間啊，即係喺嗰個過程入邊咧。你有冇特別嘅前中後你有冇咩特別嘅difference 嘅感覺啊？我反而覺得係第二日成日都係食流質嗰日咧，我有啲驚訝，唔係好覺得肚餓。誒，呢樣我都有啲驚訝。係咁跟住去到夜晚飲埋嗰杯飲料，到第二朝有啲物質排咗出嚟，咁呢個又係第二個驚訝，又係第二個驚奇驚奇冇諗位。冇諗到呢啲毒素咁多毒素會排出嚟咧。係啦。嗯，啱啊，very good。咁你眼睛上面有冇特別嘅改變啊？記唔記得啊？視力上面，眼睛應該係清晰咗嘅。眼睛有提升到你嘅呢一個清晰度啦。係啦，係咁啦。
仲有冇特別咩腳啊、腰啊、膊頭啊，有冇地方任何地方覺得鬆咗㗎？揼完呢個膝頭內部，揼完嗰個係委中穴啊嘛，我記係啊，得。委中穴係。咁係話初頭見會起晒沙、瘀晒啊，都有啲驚嘅，但係好似慢慢就舒服啲嘅都。哦，OK，即係其實咧起沙同埋呢個拍打之後會瘀咗咧係都正常嘅。咁但係咧喺呢個過程上面咧應該未試過俾人未試過咁樣起沙啦係嘛？未試過咁樣做過拍打係嘛？都有嘅，但係呢個位係估唔到咁瘀嘅，又係哦，你之前試過拍邊度啊？之前都係拍啲膝頭哥位咯，但係唔係呢個膝即係膝頭落嗰啲位。膝頭哥嘅另外即係兩周邊邊，因為之前十字韌帶傷過，咁佢個睇啊，睇個嗰啲物理治療都係用呢類似呢啲拍打方法，嗯，咁啊都係拍咗好痛，哦，OK，咁但係有冇拍咗啲魚出嚟啊？多多少少都有，多多少少都有。多多少，哦，咁但係上次痛啲定今次痛啲啊？應該上次痛過啲，因為個上次係傷啊嘛，而家啊呢啲就拍翻裏面嗰啲毒出嚟啦，我諗就啊，拍翻啲毒出嚟，但係聽講你好快就已經散晒魚咯係嘛？可喎，能做翻啲運動啊，血氣運行翻就好啲。哦，OK，好，咁咧就不如我哋又轉一個方向，又問下 Catherine 啦嗯。嚇，Catherine 問下 Catherine 有冇咩嘅嗱入營前啦，即係你有冇特別嘅 expectation 啦，同埋點解你要入營先？其實你誒身體又唔錯，係咪？身體又幾好，係啊，初初覺得抱住都係去玩下啦，即係好似去一個 camp 咁，同啲朋友好似幾得意，又未試過喎，唔知搞乜龍溜嘅咧。咁係啦，又覺得誒試下無妨啫，咁樣又當個小旅行咁樣嘅心態嘅。同埋我係啊覺得我一定係最健康嗰個啦，我睇落去都健健康康、白白滑滑冇嘢嘅。啲指數又咁靚仔，我冇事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啊好自信滿滿咁入營嘅，係啦。誒咁啊入到營就初初有啲唔慣，因為食啲嘢好簡單啊，要同埋即係好少份量啦，即係。我哋慣咗夜晚可能放工之後都會比較大魚大肉啊，咁但係咧突然之間就好似去咗饑荒絕食啊，得啲流質，每一次都即係話食飯啦，跟住我就會好失望，同埋初初都有啲覺得，唉，早知唔入嚟啦，做乜咁辛苦啫咁樣咯。嗯嗯，咁但係慢慢咧就開始習慣嘅，即係原來人真係肚餓一次半次或者過咗嗰一陣間係真係會適應咗，又唔係真係餓得咁緊要啊。即係初初以為哇死啦，而家第一餐都咁餓，咁咪死梗都少會暈噶。原來人係唔使食咁多嘢咯，後尾知道。OK，嗯，咁成日都食得咁少啦。咁嗱，阿 Jack 咧就話啱啱話，其實咧就冇喎，都 OK 喎，都唔覺得肚餓喎。但係啊，咧，你咁啊，去到第一餐你就死啦，冇嘢食咯喎，仲慘嗯，過好似有咩飢緊30嗰啲 friend 喎，係嘛？咁啊，誒、都係咩冇 expect 全部都係流質嘅，第二日咁樣。啊 OK，咁但係去到即係第二日啦，過晒啦，嘅第二日嘅時候咧，你有冇覺得瞓覺嘅時候都覺得好肚餓啊？咁又冇喎，所以我就係覺得第一晚係有少少想偷嘢食嘅，直情想嗌 Kita 送過嚟咁樣。咁跟住到第二晚又冇喎，特別第二晚咧係話叫我哋即係早啲瞓啦，因為幫助咗個排毒啊。咁我係好聽話嘅人嚟，我覺得我咁啊，你叫我早瞓我就早瞓啦。咁我又發覺，咦，原來9點鐘我係可以瞓覺嘅喎，但係平時就以為，我係夜瞓鬼嚟嘅，都係要一兩點先瞓得着㗎啦，咁樣咯。咁所以哇！到同埋第二日嘅感受就係覺得，咦？
原來當我哋得咁少嘢食嘅時候咧，反而會 depth 增咗啲食物嘅味道。即係 even 就算流質嘅水都好嗯啦，我會每一啖即係又去細味啲去體會到啊，原來一啲原形嘅食物或者係冇經加工啊，冇咁重口味嘅食物咧，原來都好好味㗎喎，咁樣咯。哇！呢個應該係其中一個好大嘅收穫啊！呢個咧就係我喺正念養生營咧，我哋會同大家分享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喺我哋食嘢個過程入邊，我哋如何去真真正正去感受更加多嘅原形食物嘅真正嘅鮮味啊！即係嗯可能我哋冇加鹽、冇加糖、冇加任何嘢嘅時候，但係佢嗰個味道好鮮同埋好正。嗯，咁啊就係啊係啊。誒係啦。咁喺我哋嘅成個營入邊咧，你本身對呢件事有咩 expectation 嘅？嗯，我 expect 啊，就都應該會有啲嘢排出嚟睇嘅，就可能會身體或者個皮膚嘅質素啊，因為你排咗啲毒嘛，即係我 expect 應該會更加亮啊，更加好啦，或者嗯係可能會令我哋提醒咗我哋，其實原來身體真係好多毒咯。OK。咁嗱，你會唔會嗱？你本身咧應該話皮膚都算唔錯啦。咁你有冇發嗯。覺咧，拎走咗支毒素之後，發覺自己啲皮膚有提升啊？我覺得都有嘅，即係雖然唔係話好 dramatic 嘅分別啦，但係我覺得係好似嗯通透咗，即係同埋可能自此之後咧，我都會咧係呢個早瞓咗少少啊，咁變相咗咧，變相咗咧就係、我哋早瞓咗之後咧，又好似唔知係咪相輔相成啦，即係可能嗰個禮拜之後，其實都翻嚟係有啲攰嘅。又嗯慣咗早瞓，咁所以都會大概以前可能點零兩點先瞓，而家可能12點啊、11點啊就開始冧冧地啦。咁唔嗯。知係咪咁樣又幫助咗，同埋 aware 多咗飲多咗水嘅，咁可哦。能咁樣又會幫助咗啲皮膚啊，好似啲斑都淡啲啲，我覺得就嗯，因為嗯我哋其實咧有一啲朋友仔咧有汗葉毛斑啦，或者乾斑咧喺呢一嗯兩個顴骨嘅 嚇 area 嘅時候，佢哋曾經係一夜之間佢係哦淡咗2度，係嘛？係係咁所以嗯咧就喺嗰啲朋友仔咧就只要喺咩咧，發覺原來身體嘅荷爾蒙即係荷爾蒙嘅改變啦，喺嗯我哋個肝臟咧排咗相關嘅垃圾出嚟嘅時候咧，佢會令到相關嘅毒素嗰啲褪黑激素咧會提升咗啦，跟住咧就令到我哋啲顏色咧唔同嘅皮膚上面嘅唔同嘅顏色咧都會退走咗嗰一嗯陣，有啲係退進咗一陣灰，有啲係退進嗯咗一陣啡，係嘛？每個人都唔一樣。咁啊嗯喺呢個排出嚟嘅垃圾上面咧，嗱老實啦，本身咧都叮當碼頭嘅一啲朋友仔，咁咧嗯。就但係咧喺排出嚟嘅垃圾咧，你喺營入邊排出嚟，同埋你營後之後再排出嚟咧，你對於你嚟講，喺營入邊咧排出嚟嘅垃圾咧，你有啲咩嘅感覺啊？喺入邊咧，我係覺得冇乜特別啦，咪又係咁。咁你咁多日即係呢2日都係食流質，一定係咁噶啦。即係我唔覺得有咩太大驚喜，我仲以為自己咦都唔係太多毒素啊，唔係太多所講嘅五顏六色嘅嘢排到出嚟喎，咁樣咯。嗯，嗯，但係都即係都有啲啦吓，都有本身都有啲。啲嘅，係，雖然但咧就唔係好震撼嘅啫，當時。本身咧，Jack 咧就勝出嘅嚇，咁咧就即係多過，即係其實咧都冇話多唔多過，其實咧係大家都有一定數量嘅垃圾咧喺我哋身體度聚積咗啦。咁其嗯實咧，我覺得你哋最叻嘅地方咧係咩咧？就係唔單止係喺營入邊，即係我哋會提醒大家喺營出咗營之後咧，翻到屋企咧。記住咧，如果可以咧，每一次去洗手間都記住咩咧？回頭望一望。嗯。咁 which 呢我都覺得你都做到。咁我想問下你，翻到屋企發生咩事啊？翻到屋企咧就
食咗少少嘢之後咧，就比平時快去咗廁所嘅。即係平時可嗯能我都係2日到先一次啊，同埋硬係覺得好似唔係好清得晒。咁嗰次嗯，咧就，誒好似好順暢喎。咁跟住一望咧，回頭一望咧，就臨沖廁之前就嚇親自己啦。我以為咦好多沖斷咩咁樣，咁點知後尾就即係影相啦，咁啊俾即係阿 Peter 你睇一睇啦，咁先知道話喺原來自己排咗好多一粒粒綠色嗰啲嘢出嚟，咁嗰啲就係膽石前奇物啊嘛，係咪？係啦，嗯，咁就令我都幾震驚。初初係覺得好驚，好似好害，即係好羞恥嘅，即係覺得自己原來咁毒嘅咁。哦，咁係啦，但係後尾咧就即係阿 Wendy 啦，即係其中一個一齊入去嘅朋友啦，即係你太太啦，咁就提我，喂，其實你咁先抵啊，越排得多越啱抵啊，啊。佢話你好啱啊，過你一粒嗯都冇得出，咁都唔知係未排出定係實有啲嘅，去到咁嘅年紀，咁我當時就釋懷咗，就覺得哦係喎，誒咁啊我咪賺咗咯，即係冇枉費我之前哇又要啃幾粒蘋果啊，咁我都好乖嘅，都盡力做嘅。好檢點啲飲食啊，嗰啲一個禮拜，咁我覺得係好大得着嘅，同埋都提啱醒自啊，己，原來我表面睇落好似以為自己好健康，喺check 啲即係醫生度 check 嗰啲指數，好似又幾好，又冇三高冇食，但係原來可能未演變到啫，即係喺前期嘅時候，我如果可能我唔使多每年一次或者2次，我去將嗯佢好似垃圾桶咁清一清走之後咧，可能我 keep 住以後都冇呢啲咁樣嘅三高咧，咁就會仲開心啦。其實你啱啱 Catherine 啱啱講呢個説話咧，就係成個核心嘅重點。我哋唔係要病嘅時候先醫病，我哋係啊，要治嘅係預防。未係啦，要治未病。我嗯，哋未發生之前就將佢處理咗。你諗下，唔使個垃圾桶發臭啦，我先要掉噶嘛。我梗係嗯，每一晚，如果可以嘅話，我都倒下垃圾啊，清潔下，係咪？咁啊，令到件事咩咧？即係我防範於未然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係係，今次咧，我話俾你聽，最抵嗰個係你。都唔好話最抵嗯嘅係你，係每一個入營嘅咧都非常之抵。嗯只係咧喺個收穫上面咧，每個人又不一樣。但係嗯，咧，你係顯化而見到嘅嗰個。阿 Jack 都係阿Jack 其實都好大收穫㗎。係，跟住我哋有其他嘅同學仔啦，咁啊未來嘅時候我哋都會訪問佢哋啦。大家都會發覺，譬如我哋有一個朋友仔，佢皮膚成身本身都係紅色，但係佢係冇唔係濕疹，佢又唔痕，又冇痛，又乜嘢都冇。但係今次你見到佢嘅，其實佢已經有四分之一或者1/3嘅皮膚咧，已經係退咗紅色㗎，係嘛？咁所以咧就亦都係因為佢身體嘅炎症一路退出嚟。咁其實如果係咁嘅話，未來嘅時間咧，可能即係咁。我想問下 Catherine 先，嗱，你係一個中意食嘢嘅人啦。我想問下你，本來第一日就冇咩特別好食啊，係咪？咁第二日你本來對食物呢件事咧有咩 expectation 嘅？第二日朝頭誒，早。第二日朝早其實都有啲期望，以為即係清淡都會有啲固體食物食啦，點知都係流質啦。咁跟住就開始對午餐晚餐都冇期望啊，都係咁樣流質嘅啦。係啊，冇期望就冇失望啦。咁但係跟住又諗其實都好嘅。如果你叫我喺屋企自己做咧，一定受唔住誘惑。實會去廚房攞啲固體啊，可能餅乾啊，覺得嚼一兩塊都冇樣，即係冇乜所謂。咁所以我覺得韞住嚟做咧，同埋有啲志同道合，即係大家都係同一信念喺嗰度，咁一齊捱，一齊支持下，時間都幾快過嘅，因為好多啲活動啊，又拍打下，又一齊拉下筋啊，一啲平時可能我就算放假喺屋企，我都唔會自己咁有恒心做到嘅嘢咧，就喺嗰度都做到。嗯咁對食物，我覺得識得體味咗，同埋會欣賞咗呢個世界好多嗰啲即係天然嘅食物咧，其實係唔需要咁多加工咯。嗯，係啊，所以而咁家出邊食街外嗰啲譬如暫時啦，我都會 avoid 一啲煎炸嘢啦，同埋對於一啲好肥膩嘅嘢咧，行過咧我都會即係譬如可能以前我好中意食內臟嘅，咁但係自從個營之後，我發覺哇，原來我積埋只係未爆出嚟喎，咁恐怖嘅，咁我咪會而家唔食咯，或者係啦，總之我暫時到而家都冇食過會有 guilty 嘅感覺咯，如果食咗好衰嘅嘢。
咁但係去到第三日咧，朝頭早啦，你排完一紮垃圾出嚟啦，或者係未排垃圾嘅時候咧，你嗯。一早起身嘅時候咧，你對嗰一個朝頭早嗰餐咧嘅 comment 係咩啊？嗰餐啊，嗰餐都幾好喎，起碼都開始有啲固體食物嚼下口啦。咁同埋又知啊，以前我哋可能都好中意去茶餐廳食個大早餐，覺得咁樣先係一日嘅新開始啊，先會令嗯到我有精神繼續去飲個咖啡或者鴛鴦先會有精神捱落去。咁但係嗰朝咧，我記得其實我中意飲嗰個Sammy 整嗰個薑奶茶。咁佢用緊啲嗯，好健康嘅原材料去整啦，咁我係覺得哇，好 appreciate，即係如果佢開茶餐廳，我一定每朝去幫襯佢咯。係啊，啊就係咁啦。，OK。嗯，啊，咁咁我哋去到嗱咁講啦，咁嗰日食完啦，咁我哋禮拜四咧就係呢一個復食期嘅其中一個素食班啦，咁啊專登為呢個新生排毒營嘅朋友仔啦素食班，嗰一餐嘅素食班咧，你對素食呢家嘢本身抱住咩期望嘅？本身素食啊，我以為好油膩嘅，因為出邊坊間食到啲齋啊素食鋪咧，其實好多時都係澱粉質扮肉啊嘛。嗯係啦，咁我嗯，都覺得同埋我嗰晚收工去，我係以為哇，使乜打定底上去啊？一陣間又好似排毒營咁，得一兩點一兩啖咁唔夠食噶喎，或者係之後仲諗緊約埋阿 Jack 啊，約埋阿 Victor 佢哋去食下宵夜先。但係咦，原來上去份量夠啦，又味道好啦，同埋係我好欣賞就係用緊一啲好簡單嘅做法。即係冇任全部加添嗰啲嘢都係好 basic 嘅嘢，可能少少鹽啊，跟住啲糖都係啲健康嘅糖啦，咁啊可能用啲薑汁啦，咁原來素食係可以咁好食嘅，同埋都幾舒服，即係食完咧冇罪疚感啊！平時喺街食完嘢咧，你會覺得哇，係死啦，但係又要食喎，即係又覺得為食又重口味，咁嗰晚食完舒服咯，翻到屋企度，同埋好夠飽喎，原來。唔單止個 brownie 有冇食啊？誒個 brownies 直情我拎翻屋企啊，有食有拎之下咧，姐姐都話好食，仲要以為係真㗎，即唔係佢以為係唔係係原本做法嘅 brownies 咯，佢唔相信係冇加糖嘅 brownies，冇加糖，冇加冇加奶，冇加麵粉，蛋，係係係誒冇，係喎冇加麵粉喎，啱係啊係啊，喎。即係總之減肥都食得咁樣咯，係啊。咁你嗰陣時，我想問下咧，嗱唔好介意即係問下啫。我想問下你之前嗰一晚食完之後，你冇第二日翻到第二日有冇磅重啊？咁好似有磅嘅，我其實自從排到營之後，再敢面對翻個磅嘅，因為覺得都清咗啲垃圾，應該係真係輕咗嘅。嗰兩三日嘅排到營就咁，跟住就嗰晚食完咁 heavy，即係咁飽啦，咁又都幾夜食㗎，我哋食到都9點幾啊嘛。嗯第二日個磅數又好似冇乜特別話增長啊，差唔多。嗯，你冇乜點增長啊？阿姐有冇磅啊？阿姐，哦唔知阿姐有冇磅啊？阿姐你講埋第二日有冇磅重啊？都有嘅，有。你有冇？但係你有冇知唔知佢磅重有冇升到先？有冇升到或者你跌到啊？你講食完素食嗰晚定係係啊係啊係啊，啱啊！差唔多有？你都係差唔多。我減咗0.5公斤。係咩？係啊，我仲要減多咗0.5公斤，所以我話哇，因為素食學阿 K 先話齋，以前咧你成日食咧都係啲咩齋滷味啊、齋鵝啊、咩素叉燒啊，全部都係麵筋啊啲呢個去做噶嘛，又油啦又炸啦。但係自從我認識 Sammy 之後，自從我認識 Sammy 教嘅素食班之後，我係對素食呢家嘢完完全全咁改觀。哇！佢個 mixture 同個組合係令到叫做又好睇啦，又好食啦，係咪？色香味俱全啊！仲要食素食嘅素食雪糕啊嘛，有冇食啊？你哋？哇，正啊，簡直！你中意食黃色定係食紫色先？我中意黃色，比較冇咁甜，再食到番薯嘅味多啲。哦，喂，Sammy 聽唔聽到啊？中意食番薯嗰只嘅雪糕多聽到啲喎。
得聽到紫色嗰隻咩嚟㗎？紫色嗰隻都係番薯紫薯。嚟㗎，紫薯啊嘛，哦，紫色個紫嚟，因為上次我哋食紫色嗰個係紫淮山嘅，淮山係紫淮啦，紫淮山，就個味道偏淡咗啲。咁但係嗯，咧就但係今次個個黃番薯咧，黃番薯雪糕真係哇係非常好味。咁啊就非常之想攞咗佢翻屋企，跟住就繼續食，但係冇啦，anyway。咁但係我咁嗱老實嘅咩啊？你想講咩？呢個咧就係咧，即係聽到你哋呢啲 feedback 咧，就係令到我繼續努力去整多啲素食俾大家食嘅，嗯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動力嚟嘅。嗯，啱啊！咁咧就啱啊。咁樣嘅雪糕咧，最重要嘅係咁樣嘅雪糕個 GI 值非常之低，個升糖指數非常之低，亦都因為升糖指數低嘅情況之下，我哋嘅血糖穩定，而令到我哋中央肥胖或者肥胖嘅可能性會降低。喺素食上面咧，正確嘅素食方法同埋飲食方法咧，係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入邊嘅肝臟嘅轉化，咁咧就個肝糖啦，或者脂肪肝啦，或者所有嘅呢啲問題咧，全部都可以即係迎刃而解嘅。咁所以咧，只要喺我哋飲食上面咧，就行入呢個飲食嘅方法係正確啦，咬嘅次數多啲啦，每年記住排毒啦，我相信咧大家嘅身體咧就會越嚟越健康。好嘛，咁咧就今晚嘅時間應該差唔多啦，咁啊就多謝 Catherine 啦，多謝阿 Jack 啦，同我係。哋分享啦，咁啊嗯，就期望啦，我哋有更加多嘅呢一個健康資訊啦，同大家分享，咁咧就到時咧我哋會即係有任何型咧都會同大家呢個公佈嘅。好啊，咁啊就今哇，晚時間差唔多，我哋下個禮拜嘅同時間即係夜晚逢星期三夜晚9:3健康有嘅傾，到時見。今晚係咁先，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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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拜，拜。拜，thank 拜，you。再見。